Hello，大家好，我係 Muse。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下，如果我真係只能夠揀一部相機、一支鏡頭、一支閃光燈，我會有咩選擇呢？喺上個星期咧，我就啱啱完成咗一個工作坊，就係 Portrait in a Car， 就係喺車廂度拍攝嘅。咁所以咧喺晚上，我哋喺工廠區咧就喺戶外嗰度進行咗一個工作坊。我尋日咧就分享咗一段影片啦，但係可能咧唔係太多人睇到啦，唔緊要嘅，大家可以喺而家呢個畫面嗰度咧睇一睇。我哋當日上課咧，驟眼睇落去咧，都好似都好誇張。的確喺我公司咧都攞咗唔少嘢落去樓下嗰度拍攝嘅。可能會有啲朋友咧就會覺得太誇張啦吧？即係會唔會係有啲離地咗啊？我哋平時影相唔會咁樣嘅喎。當然我理解啦。喺正常情況之下拍攝係真係唔會嘅。上工作坊咧，除咗我分享我自己嘅一啲想法睇法之餘咧，另外一個好重要嘅就係我希望分享到俾大家知有更多嘅可能性。我哋有唔同嘅模式去影相都得嘅，複雜有複雜嘅影法，簡單亦都有簡單嘅影法。何況咧喺嗰個工作坊裏邊咧，我已經唔覺得係非常誇張，亦都未算係好完善嘅。始終係一個工作坊，就算我打咗7支燈、8支燈，係可以再加燈落去嘅。其實個問題係攝影師自己個要求。好多人反而再諗下，可唔可以簡單啲啊？如果我真係一啲簡單嘅拍攝，我會有啲咩選擇呢？好多朋友咧可能攞出街影相，又或者幫屋企人影相又好，約模特兒影相都好。你自己一個人冇人幫你手嘅時候咧，其實你係唔會拎太多嘢。我係完全理解嘅。OK， 如果真係揀一部相機嘅話咧，喺而家咧，我係唔會揀單反相機嘅。第二就係唔會揀一部重嘅相機，我係一定唔會選擇 APS-C 嘅相機嘅。呢個係好重要、好重要嘅。我唔想喺呢一度咧講得太過複雜啊，又比較嗰啲 APS-C 啊，比較咁嘅 noise 啊嗰啲嘢。總之，我係唔會揀 APS-C 嘅相機嘅。無論佢有幾輕都好啦。我所指嘅輕咧，未至於要去到咁樣嘅，已經嚟到2023年底啦。無反相機嘅 full frame 咧，已經係發展得非常之成熟，亦都係越出越細部噶啦。咁呢啲相機係攞嚟做乜嘢嘅咧？其實呢部都係一部 video 機嚟嘅啫。如果你對品質係有要求嘅話，你係唔會攞呢啲相機嚟影相嘅。咁我而家用緊咩相機咧？我而家其實用緊一部相機嘅啫，就係 Sony 嘅 A1，譬如好似呢組嘢咁樣啦，其實我個 body 咧唔係好大嘅啫，我反而我係特登再加咗一個 small rig， 就令到呢個位咧再厚啲，即係再高啲，令到咧個手掌找落去咧，反而係個手指尾仲有力。相機係唔需要好似大牛龜咁樣大部咁樣先叫做影得靚嘅，以前年代真係唔係嘅，通常影得靚嗰啲咧真係大部啲嘅。咁呢個咧就真係好老派嘅思想嘅諗法啦嚇！哇，你部大機喎，你部機一定好勁好靚咁樣。但係其實喺呢個年代咧，已經再唔會有呢一種諗法，除非你真係傾向中意啲好巨型好大嚿嘅相機。就好似我以前攞住 Phase One 啦，仲要加一支150嘅鏡頭咧，哇，好重，真係好重。唔係唔好，我依然好中意嘅。但係如果你話俾我揀嗰部相機，要影到靚嘅相嘅機會率係低好多嘅，因為第一操控你唔容易啦，第二就係你個體力吃力嘅問題啦。當你喺呢兩樣嘢係咁消耗嘅時候咧，其實你個腦啊係冇咁容易輕易去俾你諗你想影乜嘢，點樣可以影得好睇。喺個創作性上邊啦，你個彈性上邊咧，你係好遲鈍嘅，你根本有好多嘢你都唔知，做咩好啊？越拎越多嘢，越拎越重。咁呢部相機對我嚟講，其實都係好輕好細噶啦。咁所以講緊咧，無反已經係好輕便。無反相機咧，基本上咧已經係一部可以講係一部全電腦嚟噶啦，已經係有一個曝光嘅模擬喺度。咁所以咧，你話個光圈、快門、ISO 全部調整咗啲乜嘢咧，你係即刻睇得到。咁呢個我覺得對攝影嚟講咧
係一個好大嘅一個轉變嚟嘅，即係單反同無反嘅分別啦。OK， 咁亦都係會令到攝影咧變得更加容易。容易咗唔代表啲人影相靚咗喎。OK， 唔好搞亂呢一樣嘢啊。咁但係容易咗，絕對係騰空到更多嘅空間俾我哋去諗，我哋可以點影，同埋嗰個創作性啦，同埋我哋可以做嗰個難度啊，即係可以做啲更加唔係咁容易做得好嘅嘢。OK， 更加可以大膽去做，因為喺數碼上邊更加俾到我哋更多嘅空間去嘗試更多唔同類型嘅拍攝。跟住落咧就係用乜嘢嘅鏡頭啦。我而家呢一支咧係一支16-35嚟嘅，我呢一支係出戶外先會用啦，喺 studio 基本上唔會用佢嘅。希望 cover 得到風景又或者前景，我全部基本上都可以淨係攞呢一支鏡頭去影。OK， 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只能夠揀一支鏡頭，我又唔會揀佢啦。你真係想 close up 半身咁樣啦，呢啲其實唔得噶啦。就算係你 zoom 到去35都好啦，其實喺35個焦段16-35嗰個 distortion 咧，唔係話太好睇嘅啫。咁所以如果你真係話你攞住部機，但係成日都會 zoom 到去35 zoom 到咁出嘅喎，咁你唔好用呢支鏡啦，真係。其實好耐之前咧就分享過噶啦。如果真係一支鏡嘅話咧，我會揀50mm 嘅，呢支都會50嚟嘅喎。其實呢一部咧就係一部舊嘅 F2。OK， 咁呢一支咧就50mm。OK， 咁當然啦，我唔會攞呢一支喺一個無反上邊嘅。OK，Sony 嘅50mm 1.2。如果你真係得一支鏡選擇，你又會經常喺影一啲低光嘅情況之下咧，我建議一支鏡就淨係呢支好啦。兩個睇法啦，第一就係光會影響乜嘢咧？影響品質。第二咧，你嘅焦段到底你 cover 到幾多咧？會影響個景深。呢個景深對你嚟講係唔係好重要？到底平時影相嘅習慣係成日攞一啲冇乜質素嘅光，成日喺一啲好低光嘅地方度照直接影相，唔補光嘅情況之下影相。如果你長時間都係喺一啲咁低光啊，或者質素唔係太好嘅光嘅情況之下影相咧，我建議如果一支嘅話咧，我會揀呢一支啦。如果撇除咗頭先講嘅低光問題咧，我就會揀呢一支，亦都係我嘅作品裏邊咧佔大部分都係淨係用呢一支嚟影相嘅啫。呢支就係24-70 2.8。24 cover 去到70咧，係好適合影人像嘅。咁但係24-70存在緊一個一直以嚟嘅問題，就係嗰個 distortion。所以我諗呢一樣嘢咧係好睇攝影師對透視啊 perspective 嗰個敏感度，因為我哋影風景可能 distort 咪有得佢 distort 咯，就好似你而家睇緊我呢個畫面咁樣，呢邊有支燈，呢邊有支燈，咁樣亦都有啲幾何圖形咁樣，成個畫面都有嘅。咁到底 distort 咗啲乜嘢咧？其實你可能如果睇呢啲死物嘅話咧，你可能接受佢，但係如果人物嘅話咧係難嘅。咁你見我都係坐正喺正中間啫。咁但係如果我傾向兩邊啊，又或者我高啲啊、低啲啊，甚至如果呢一個係直倒嘅話咧，就仲大鑊。我諗呢一啲就係到底你對焦距嗰個變形咧、透視咧，你嘅感受有幾深啦？如果你係已經影咗一輪一啲定焦嘅話咧，我相信你已經慢慢感受得到喺某一個焦段嗰個 distortion。所以我覺得咧，開頭去訓練你自己咧，去用定焦係冇問題嘅。咁所以如果你話揀一支鏡頭，一開始你又唔係好熟變焦嘅時候咧，我係唔建議大家用呢支嘅。OK， 我唔建議大家一開始就嚟24-70啊，甚至16-35，千祈唔好嘅嚇。因為其實我建議大家去熟咗某一種嘅焦距，令到自己隻腳曉喐先。定焦你隻腳一定要喐噶啦。例如你想影近啲嘅，唔得喎，歪得滯喎，你咪行近啲。你行近啲你就會感覺得到佢個變形噶啦。因為如果你成日都依賴呢個 zoom 嘅話咧，其實由頭到尾你唔係好知每一個焦段嘅特性嘅。尤其是我哋影人、影街景啊，甚至一啲風景啊、風光啊，你係真係唔覺嘅。你真係影多幾多年，你都唔係好覺嘅。可能24-70加埋
呢一部無反真係好舊噶啦，大家如果真係有興趣睇翻我再以前到底我用過啲咩相機，因為其實相機對我嚟講咧唔需要多嘅，但係有時咧我會有幾部喺度嘅時間咧，我就一定喺度選擇緊啦，比較緊，去到最後我諗我只會保留一部咯，即係如果你開工嘅話咪兩部咯 ，OK 一部 backup 啊嘛 ，OK 咁所以睇翻你自己嘅啫，其實燈咧。有好多人都有一個迷思㗎啦，係咪一定要燈啊？到底我即係開大啲光圈，去揾啲光啲嘅位置，咁咪得咯？我諗仲係徘徊緊喺呢一種思維嘅話咧，好明顯你唔係好知支燈攞嚟做乜嘢嘅。OK， 如果支燈即係純粹照光咗佢嘅話咧，啱嘅你頭先個想法。現場只要有光嘅話，你咪開大啲光圈，吸多啲光咯，快門慢啲咯 ，ISO 高啲咯，呢啲全部都係辦法嚟噶嘛，係咪？你冇要求嘅話，只要你對眼睇到，我諗部相機都應該睇到嘅。呢度咧就有一支 Profoto 嘅 B10，會唔會揀呢啲燈啊？即係如果你真係揀一支燈啊，你會唔會揀呢啲燈？大部分嘅人嚟講咧，我可以同大家講，如果你係一般幫屋企人影相啊，你真係間唔中玩下咧，你係唔應該用呢啲燈嘅嚇，唔係你哋嘅 budget 夠唔夠嘅問題，大家係應該揀呢一類型嘅閃光燈嘅，呢啲叫做 speedlight， 而呢一種咧叫做 strobe。機頂燈咧就有 hot shoe 嘅，插喺呢一個相機嘅上邊，可以咁樣影嘅。咁呢一個係攞嚟做咩咧？呢個咧的確係 cover 你前邊個主角嘅啫，冇其他多餘嘅嘢需要做噶啦。總之你前邊嗰個人。比起個背景暗咗嘅，打翻光佢咯。咁其實如果你真係幫屋企人影相啊，或者你行出街影相，或者係影一啲宴會啊、event 咁樣啦嚇，參加一啲 party 啊咁樣影相咧，你係一定用呢啲嘅，你一定用呢啲嘅，甚至啊你係一定擺喺機頂度用嘅添啊，因為理論上佢係 cover 你前面嘅主角，咁所以如果你係一啲生活用嘅模式嘅時候咧，其實你係應該要買呢一種燈，而唔係買呢一種燈。你了解咗呢一樣嘢嘅時候，我嘅選擇就會同大家有啲唔同啦。我會揀呢種燈啦。我其實坦白講，我係唔多影嗰一類型嘅記錄型嘅相片嘅。OK， 我係唔多嘅。就算我去記錄一個婚禮都好啦。我係一部分嘅情況之下咧，我會咁樣機頂嘅啫。OK， 喺其他情況之下時間容許我嘅話咧，我都會去設置呢一類型嘅光喺個環境裏邊嘅。OK， 咁所以如果你俾我去揀嘅話咧，喺我嘅影相模式啦、風格上邊咧，我係會傾向用呢一類型嘅，因為我已經比較熟悉。多啲呢啲光係可以點樣做、點樣擺、用一啲咩配件、用啲咩方法。咁但係如果大家係冇通過一個真係學習或者係更加多嘅經驗去試嘅時候咧，大家唔應該一開始就即刻攞呢一種燈咯，因為呢一種燈對大家嚟講可能係會更加難控制嘅。咁所以如果只能夠一機一鏡一燈，我係建議大家一定係揀 speedlight， 而我自己嘅選擇就係B10 啦，咁 Profoto 咧仲有另外一支叫做 A2 嘅 ，A2 其實都係 speedlight 嚟嘅啫，咁所以都唔係我嘅選擇嚟嘅。雖然佢係更細支，但係唔係我嘅選擇。以上咧就係 Muse 嘅選擇。如果你哋一機一鏡一燈，你會用乜嘢呢？如果大家都有更多嘅興趣學習光線，例如用現場光啦、自然光啦、閃光燈啦，甚至係 Color Gel 一啲色片嘅光線啦。歡迎大家參加我11月份嘅一個 Inside the Secret 嘅課程嘅。喺呢個課程裏邊咧，我將會同大家分享呢幾種光線嘅實戰嘅，包括我哋點樣去運用純粹人造嘅現場光去拍攝。第二就係點樣去運用太陽嘅自然光喺戶外拍攝。第三就係 Fine Art 嘅人像攝影創作。第四就係點樣去運用色片燈光去進行創作。喺以下嘅連結咧係可以上網報名噶啦。我哋到時見啦！除咗我成日分享嘅50mm 之外咧，當然就有經典嘅85mm 啦、135啦，135我都有一支喺度嘅135，仲有7200唔攞啦。OK， 其實咧呢幾支都係好適合影人像嘅，即係你要影到一啲散景嘅，又或者你 zoom 得比較遠嘅。望落去比較工整乾淨嘅，
唔會話睇好多前景嘅嘢嘅。其實好似2470，我覺得 distortion 係一定有嘅。咁但係如果喺我自己只能夠揀一支，亦都係可以平均嘅話咧，呢個一定係我選擇。咁有啲朋友會諗啊，會唔會可以選擇24105啊？好似仲長啲喎。但係大家諗下，24105應該係得4光圈嘅，呢個絕對都唔係我嘅選擇嚟嘅。有冇需要去拉到去105，就係為咗嗰個景深長啲，就係可以即係代替即係多一級光圈2.8咧？我覺得係即係唔會考慮嘅嘢嚟嘅。如果純粹係咁樣嘅一啲焦段嘅話咧，其實50mm 2470都係表現得非常之好。相反，如果一去到85嘅話咧，我覺得嗰個人係接近即係太少啦個 distortion。反而我覺得唔係影每一個人都咁好控制，因為有啲人或者即係我講緊有啲主角咧、客人咧、模特兒啦，其實某程度上係需要有多少嘅 distortion 去刺激我哋嘅眼球嘅。咁所以咧，我覺得2470係會相比會仲好過用85咯嚇。咁另外50mm都有，當然有呢個 distortion 啦。咁所以其實我唔會傾向去用85影呢一種咯。另外一個可能性咧就係個主角本身好瘦啦。你如果再用緊2470啦，又或者50mm啦，嗰個 distortion 咧某程度上你都幾難避免嘅。咁但係如果去到咁嘅情況之下咧，我先會考慮用85啦、135啦，又或者7200去解決呢個問題。因為嗰個 distortion 咧影咗出嚟之後，你如果係諗住 liquify 去改變佢咧，千祈唔好。你一定要喺前期影嘅時候去解決嗰個人物個 distortion， 一定要好小心。其實無論係 full frame 又好，中篇幅相機都好啦，其實我覺得大家都有相同嘅焦段嘅。例如我中篇幅相機，我會中意用80mm，OK， 110、150。其實相比我哋用緊嘅135相機，我哋中意用50mm、70mm、85mm，其實係一樣嘅啫。OK， 咁但係建議大家，如果好似我自己經常影呢一類型嘅半身，甚至喺膝頭對上嘅大半身咁樣啦，其實多啲去用50mm。多啲去用50mm嘅焦段，又或者如果你真係已經熟悉㗎啦，會可以 flexible， 可以再變化多啲嘅話咧，其實2470絕對係一個好嘅選擇嚟嘅。咁你話會唔會去選擇用一支50mm，跟住去買多一支35mm？我覺得開始嘅時候你可以咁樣做嘅，但係慢慢真係揀一支鏡嘅時候咧，你就唔會無端端即係一支35、一支50咁樣去揀㗎啦。一支2470，你應該可以好輕鬆駕馭得到佢每一個焦段嘅特性，而嗰個光圈有冇需要去到1點幾呢？好睇到底你吸緊嘅係啲咩光，到底你影緊嘅背景、前景，又或者你主角到底係即係你個拍攝係到底點樣安排嘅？你個主角同個背景嘅關係，我覺得有太多呢一啲嘢你需要考慮。但係以喺我自己嘅一種拍攝嘅經驗，或者我自己拍攝嘅類型咧，其實我覺得2470已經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選擇啦。後邊呢一張咧就係 Hasselblad 嘅 H5D 影嘅 ，OK， 咁我就用緊佢嘅standard 80mm， 即係喺135大概喺50mm 左右標準鏡嚟嘅都係。所以其實我平時影嘅呢一類型咧，大概係去到大腿以上嘅大半身咧，其實我覺得都係非常之適合嘅50mm。呢一個係 Phase One 1億5000萬像素嘅。當然啦，你用緊一部靚嘅相機去影嘅時候咧，你好多嘅細節啊、色彩啊，好多嘢其實當然係可以做得更加靚嘅。但係講緊嗰個機動性咧，又或者可以俾你更輕鬆可以去更多創作嘅空間、更多想像嘅空間、更多思考嘅空間嘅話咧，其實一部輕便啲嘅一部無反相機咧，絕對係優勢嚟嘅。唔同類型嘅器材拍攝出嚟嘅作品，當然我都會有，亦都有唔少係一啲我自己好中意嘅。到2023年尾啦，2024年已經嚟緊啦。
我諗大家就要重新思考一下，到底無反又好，單反又好，中篇幅都好啦。反而係你應該要諗點樣可以用好你而家前面嘅器材，你現有嘅器材做到最好，跟住從中再去尋找更多可行性。如果你現有嘅器材同你創作嘅思維有啲唔協調嘅時候，你先需要考慮到底係唔係關你嘅器材事，還是係你嘅思維未協調好。對上一次嘅 Portrait in a Car 咧，其實我只係用一部 Z7 第一代加一支50mm， 係冇記錯係50mm 嘅 1.8 鏡頭嚟嘅啫。兩樣嘢加埋都係好平，仲係二手買嘅。我記得純粹影嗰幾張相，我覺得已經係好滿意啦。今次我再影嘅時候咧，相機靚咗啦，部 A1，鏡頭變焦變咗24-70，唔需要好複雜，亦都唔會因為我而家冇用 Nikon 就用 Sony， 甚至你是但俾一部富士，我俾一部 Canon， 我可以肯定我影咗出嚟，大家係分唔到我係用咩相機嘅。我覺得呢一樣嘢更加值得大家深思一下，唔好睇表面。我哋而家到底用咗幾多好複雜嘅模式去影相？我希望咧可以喺課程裏邊同大家分享到更多我哋拍攝嘅可能性啦，同埋我哋點樣去認識光線，點樣去運用光線協助我哋創作更多精彩嘅作品。我哋下次再分享。